負9度。我哋一陣間上到700幾米咧，可能會係再負多啲嘅。不過好正，你睇下個雪山。呢一度係1100米，我哋上多800幾米，係1900米度啦。咁呢，好輕鬆啫喎！而家係起點啫。嗱，細媽你唔好牙擦擦啊！睇下我哋褲啊，都係咁着咋，幾堅啊我哋。頭冇咁滯啊！好辛苦啊！好，繼續，加油！哇，超大風啊！睇下圓眼吹到，哇！大風啊！開始大霧啦，係嘛？個雪山都已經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怎麼樣？感覺怎麼樣？感覺好金啊！好金，好金啊！有跣，有濕，有凍，有大風，而家苦喎。好金啊！比想象中金。對我嚟講，對你就 easy job，對我嚟講好 challenging 啊！慢慢啦。而家行緊一半都冇啊，跟住又大霧。落嗰時冇咁種葉嗰啲啫，落咗會。我影到我兩行鼻涕掛住，有冇？應該有。望一望啊，望一睇有冇？應該有啊，我都唔得閒屌鼻水。唉，好凍啊！我腳。唔係個個啲台子咁勁㗎嘛。而家喺負10度到啦。點啊 ，Jenny 呢度？起晒冰。而家唔知負幾多度啊？總之我哋上咗山，而家海拔1000幾。1700幾。保守估計都零下2、3度啦，分分鐘零7度。朝早個街話負9度嘅。我哋起步係負9㗎，佢話山上再凍啲。琴日就同我哋講話負10幾，叫我哋 full gear，所以我哋又租雪褲啦。阿大衛租咗件好型嘅褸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唔得，你睇啲路結晒冰㗎，係咪啊？台子係咪啊？我琴日仲買咗頂冷帽啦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哇！唉，睇啲路全部係冰嚟㗎，唉，真係唔好講笑。幾大霧，
度，嗰時海拔1000度啦。而家我哋要上緊山，海拔1900度啦，所以係超凍。而家我哋都行咗1/3站，仲有13公里啊！我哋要5點半之前完成，如果唔係冇車走。落就已經跣低咗。佢用眼好得，嗰個我先試咗一嚿，羊扒都好好食。肉眼扒喺邊度啊？俾我睇下。呢度睇唔到啊！做啊！大碟到啊！好大碟俾你睇下，哇！都好多噶啦，好味啊！湯都好味啊！有蘑菇香味。